係因為個 D 係可以靠埋個 C 一齊。又或者係佢自己本 stand alone 嘅，咁係唔需要拍任何嘅計劃嘅。如果你單單揸住 original Medicare 即係個紅藍卡，咁你話我想參加個C 部分加藥物，咁即係 C 同 D 加埋一齊啦，係咪？咁嗰啲有好多計劃裏邊係唔需要俾月費嘅。咁但係裏邊咧亦都有添加咗好多嗰啲額外嘅保障，係咪？咁有好多長者嚟講咧就比較符合佢哋嘅要求，因為佢反正都係住響一個地方，咁佢哋用個 Part C 同埋嗰啲都係喺嗰個地方，所以就比較適合佢哋。咁有啲長者就比較中意周圍去嘅，中意去旅遊或者係 travel within the state 嘅，係咪？咁嗰啲長者咧，佢哋可以揸住個紅藍卡去買一個我哋位於嘅 Medigap 計劃，咁嗰個係要俾月費嘅，個月費都幾高嘅嚇。咁跟住高所以只係幾個啊？你睇下，你剛剛65歲嚟買一個 Medigap 計劃，而家都要107蚊以上嚇。咁跟住咧，你又再加埋個藥物計劃，咁睇下你本身而家食緊咩藥喎？係咪？咁你個計劃嗰啲藥物計劃咧，其實會有0至到200蚊不等，咁係睇下邊個補你啲藥物比較啱啲咯。